有冇人知首歌嘅歌名？係啦，啱啦。頭先我同我12少講，可唔可以幫我撥下頭髮？誒，但係你冇用嘅你兩個，但係咁樣嘅。好啦，不如咁啊，企喺呢一度先。因為咧，我哋今日就係職業安全，真係要分享下啲職業安全嘅信息啦，張文生。因為今日就真係好熱啦，我諗大家而家都好熱啦，即係要用紙巾抹下汗。係，冇錯。咁佢排走咗好多水分同埋電解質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住飲多啲水啦，同埋着翻啲淺色啲嘅衫，就好似你咁啊。雖然我着長袖，大家唔好好似我咁，要着翻短袖。你長袖都好嘅，因為即係又好曬嘅時候，着翻啲長袖都係好嘅，所以啱嘅100分。係好有教育意味，有 feel 到啊！咁啊，多謝晒咧阿 Sabrina 同我哋去講呢啲 tips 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你除咗同我哋唱歌之外咧，知道你仲會同大家一齊去到玩個遊戲噃。冇錯啦，咁啊請埋另一位嘅歌手朋友上嚟啦，我就話：咦，睇你裝幾時用先？就係 CY 陳聰咋，冇用啊！